non-conforming conform 咧，為例嘅意思啊？係啦，conform 咧，form form 咧就係即係一齊啊嘛。啊哈。form 即係 formula 啊，formation 啊咁 form 係一齊，conform 咧就即係同埋一條 formula 嘅，con 係其實 with 咁意思，同埋一咁所以但係唔同嗰條例 non 啊嘛，唔同嗰條例嘅。唔同一個條例。咁啊即係違法啦。唔同。唔同埋佢嗰條法例規嘅，所以就係違例啦。違例咯，你啱咯。違例。係啦，違by 例。law，by law 都係重要嘛？可以學係咪 by law 係會章啊，by law 重要過呢個字。會章。因為你 multiple choice 一定見到㗎。會章咧係一沓文件。佢咧係講委員會係點樣成立，即係例如話我哋點樣選邊個做嗰個業主立案法團裏邊嘅會長，例如話你我同埋Lily，咁三個人都係屋主嚟㗎。咁今屆Lily做，點解下一屆係你做咧？就原來我哋大家要投票嘅。輪住嚟。係啦，輪住嚟咁，同埋咧我哋投票要有80%嘅票數對先可以改變任何嘢。OK，嗰個 section 嗰度 by law 仲要嗰個 HOA 都重要 ，HOA 就係 Homeowner Association，係 condo 啊 ，planned PUD 啊，planned unified development 啊，咁 unit development，planned unit development PUD 啊，apartment 啊，呢三樣嘢。HOA 咧就係話佢要俾嗰個 management fee 嘅，即是通常嚟話我哋買 condo 咁樣。嗰度係佢點樣考核啊？如果係啊？佢喺條題目度睇㗎，喺條題目度就見到話有condo，佢咧係需要以下邊三樣嘢。我咁啊，不如咁啊，我咧就將嗰啲題目，我將嗰啲 video 轉咗個題目，咁你呢個佢會點考咧？就係佢話佢會要邊啲文件 ？What document？ What condo。 What document？未必你寫。What document？ condo need。咁咧第一，佢就係需要 HOA 啦。except 下邊邊一個佢唔要嘅，OK？HOA 要，CC&R 要。by law 要。by law。咁咧 D 咧就係啲冇 D 咧就係嗰個negative declaration。negative declaration 咧係講緊 Map Act 嗰啲嘢嚟嘅，講分開個地 subdivision 嘅，所以呢啲咧係大嘢嚟嘅。呢個係唔要嘅，都唔同例，唔拉更嘅。就問邊個係同一龍類嗰個就唔屬於。係啦，所以我哋喺答問題嗰陣時咪同你講過話，我哋蘋果橙台香蕉。你要識得溫咯，唔識得溫咯。所以你一定要知道 HOA CC&R by law。你一路睇書嗰陣時，你將佢組埋啊嘛。組埋好似頭先咁樣 ，life estate remainder 係乜嘢啊？你答我。life estate remainder。唔記得啦，就係俾翻嗰個後人。life estate reverse 咧就係俾翻嗰個送俾你嗰個人。咁而呢度咧，佢問咩話？你唔想問 ？OK， 嗰度呢講緊啲屋 condominium。嗰啲屋呢，咁通常呢一種呢就係single family，即係間屋有笪地㗎。係咪啊？咁係咪嗰個 PUD 等於 single family 啊？唔等於 PUD 係 planned unit development。PUD 咧 single family 係我哋而家前面呢啲獨立屋啊嘛。一間屋佢兩三層都得㗎 single family， 但係 PUD 咧就係一間屋鄉村咧，又一村嗰啲咧，屋村啊？香港嗰啲屋村。香港啲屋村等於彩虹村。彩虹村嗰啲啦係。成棟樓。嗰叫做商品樓啊！嗰度商品樓啫喎，嗰度唔係講商品樓咩？總言之係
計劃即係佢係發展咗，佢中間咧有啲地方咧係大家共用嘅。咁 Planned unit development 就係中間有啲地方，例如公園係共用嘅咯，泳池係共用嘅咯。咁嗰種屋係叫做嗰種屋叫做 condo 啊嘛。condo 係大 planned unit 係大啲嘅，嗰種 condo 一棟跟住就唔同屋咁咯。condo 都喺有管理 key 嗰啲係咪屬於嗰種啊？有管理 key 㗎，係。嗰種。其實 condo 好類似㗎。咁 condo 同嗰度有咩區別？嗰度係咪 OK？condo 有管理 key 㗎，嗰度又係有管理 key 㗎係嘛？係啦 ，planned unit development 咧係幾棟嘅。幾棟㗎？幾棟嘅 condo 咧就唔一定嘅，condo 可以一棟嘅啫嘛。咁即係嗰種係大型㗎。係啦。區別係大型，有管理 key。佢區別係大型，佢嗰度一笪地係冇地㗎。冇㗎。唔包地㗎，我以為你包地，唔包地㗎。OK single family 我知道有地契有包地㗎啦 ，single family 有包地啊。咁嗰度唔包地，嗰個 condo 沒有包地，係咪啊 ？condo 都唔包地。嗰個沒有包地。咁如果係一種，如果計埋有幾多種屋㗎？因為咁個 stock cooperative 就係大家有個股份嘅啫。等於嗰個等於嗰個意思啊？係咪一個意思響度？我嗰日聽你個 YouTube 冇頭冇尾我都聽唔掂，係咪嗰個同一個意思響度先？嗱呢個咧，我哋咧不如sorry 啊，留翻下一次講。點解咧？其實呢個咧，我哋咧就會跳咗去呢課度嘅。呢課咧就係喺 stock cooperative。嗱你等一等下，不過你問到我而家即刻揾一揾先。屋有幾多種類？嗰度嘅意思有幾多種類型屋？我連幾多種類型屋我都唔識。因為我哋未教到啫，嗱 planned development 啦。仲係俾我睇，我睇佢唔掂啊！佢英文啊。冇辦法，因為點解咧？我哋一來咧。你用中文講俾我聽，邊種係屬於嗰種屋？咁我。因為我哋如果咁樣咧就會好散，不過咧你問一問我講一講嗱呢度啦，就喺 common interest 嘅common interest 嘅 CID 咧，就即係話喺出邊嗰啲街啊、城啊嗰啲咧，全部都係共有嘅，就嗰個地契咧唔係話你嗰個屋主自己本身嘅。common interest，common 即係 common people，interest 咧就即係嗰個股份。common interest 嘅 project 咧係通常有好多 common area 嘅，有好多公園啊、行人路啊咁嗰啲㗎。咁咧 accept separate interest for the use of individual living unit，accepting 即係你自己住嘅就係你嘅地契啫。出邊嗰條街咧就係屬於阿公嘅，就唔係你嘅。and are managed by non-profit association， 亦都係由嗰個業主立案法團嗰個去擁有嘅。common CID 本身咧有四隻嚇。第一 PUD planned unit， 佢呢度冇咗個 U 啫，但係其實呢度有咯 planned unit 得唔得？PD 又即係叫 PUD 啦嚇。好啦，第二 CAP。OK。第三 condo。屋嘅 OK。第四 stock。屋有咁多種啊？唔係，係屋村有咁多種。屋村有咁多種。係啦。